死者前臂有條好淺嘅傷痕，但有組織反應，應該係死前造成。點解死者個口入邊有個10蚊銀嘅咧？唔知啊，仲有啲嘢喺口度。有幾條好似羊毛嘅物體，羊毛同大銀，一齊身喺法政部做化驗。解剖一副浸死嘅屍體，最緊要留意佢嘅氣管同埋肺，因為裏邊可能會殘留咗一啲海草或者類似微生物嘅嘢。呢啲線索可能會幫助到我哋揾到底死者邊度浸死。你睇下，係喎，梁慶忠嘅肺水腫真係好嚴重噃。如果係俾鹹水浸死嘅話，肺水腫嘅情況係會比較輕微嘅。但係照睇梁慶忠嘅情況，應該俾淡水浸死。肺抽出嚟嘅水樣本仲化驗緊，等埋個報告一出，我諗可以下判斷。係咪？先生，今日要啊？得得哥。Hello。阿 Jeff 啱啱驗完喺個死者嘅肺抽出嚟嘅水，裏邊有3種藻類，分別係綠藻、紅藻同埋鱗藻。呢啲單細胞藻類係生長喺淡水嘅噃。咁即係話佢唔係俾鹹水浸死，而係俾淡水浸死。喺水嘅樣本裏邊，我哋仲驗到有氯氣嘅成分同埋曇花嘅花粉。咁就可以肯定梁慶忠唔係浸死喺海入面啦，而係浸死喺泳池裏邊，而且個泳池側邊應該係種咗曇花添。仲有啊，裏邊有嗰幾條羊毛嘅羊毛組織嘅 report， 幾有趣嘅。誒，係 Satus 喎。Satus 係波斯話，亦都可以叫沙圖什，意思即係羊絨之王咁解。呢啲羊絨係嚟自於青藏高原上邊嘅野生藏羚羊，用呢啲藏羚羊嘅羊絨編織而成嘅披肩，係世上最柔軟同埋最保暖嘅披肩。亦都因為咁，呢啲藏羚羊已經差唔多俾人滅殺到絕咗種。喺20年前，亦都已經禁賣咗 Satus 嘅披肩。而家黑市炒賣價，一條 Satus 嘅披肩，起碼要10幾萬港紙嘅。咁呢啲藏羚羊一定好後悔自己啲絨毛生得咁靚。其實佢哋啲絨毛生得咁靚，都係為咗對抗青藏高原嘅嚴寒天氣嘅啫。就係因為咁樣，就成為咗嗰啲又貪靚又中意 show off 自己嘅女人嘅犧牲品。但係正常嚟講，男人應該唔會用呢啲披肩啦。係啊，況且我哋喺梁慶忠嘅口之外，喺佢身同埋衣物都冇揾到呢一隻羊毛。咁就可能係個兇手將個銀擺入個死者嘅口入面嘅時候，唔覺意黐咗入去。仲係一個好有錢嘅女人添。而且案發地點係一個泳池，一個側邊種咗曇花嘅泳池。梁生今次屬於枉死，在天之靈佢嘅心有不甘，又話佢轉世投胎為人。咁應該點啊，師傅？我認為你最好去沙灘做一場大嘅法事，之後再念7749長經去超度佢，等佢消咗啖怨氣，就可以再世為人。阿忠生前最信任嗰個就係你，只要係對佢好嘅話，咁你話點就點啦。阿忠死得咁慘，而家最緊要咧就係俾佢早啲投胎，將來揾個好人家享個福啫。拜託晒你嘅師傅。喂，你係咪當我哋係傻㗎？之前又話揾人擋殺，又話改名，又話剩，依家咪又劫數難逃。哎呀，死者為大啊！咁何況係你爹哋嚟㗎嘛，你尊重下佢好唔好啊？尊重？你睇下呢封嘢啊！你嗌我點尊重佢啊？你哋睇下。家姐，咩信嚟嘅？係超寄嚟嘅信，話拉塞半年前買一架車，打印個供油系統有問題，所以攞翻車廠整。呢架車係 SR900，成100萬㗎。我哋屋企邊有呢架車啊？肯定係佢啊，買嚟冧女送俾女明星㗎啦。太太，創辦組講誰人？謝王生，唔係揾到殺阿忠兇手未？不過另外我哋有發現，冇錯，經過我哋法政部同法醫嘅驗證，證實梁生肺入邊嘅並唔係海水，而係泳池水，所以我懷疑梁生遇害嘅地方係泳池。我哋知道死者屋企有泳池，所以嚟睇下有冇咩發現。
希望咁多位合作。梁太，我想知道你發現屍體嘅前一日，亦即係案發當日10月3號，你成日嘅行程。嗰日我知道我大伯出事之後，我一早就同佢去平福，到下晝我又翻嚟，因為到夜晚都冇出過去。嗰日我負責接送太太去祈福，我可以證明佢成晚都冇出過去。李先生成晚都冇翻過嚟，咁呢段時間你有冇聯絡過佢啊？我先生習慣每個禮拜六佢都遊艇度過夜嘅，我見冇乜特別事，所以我冇打過電話俾佢。乜李先生每一個禮拜六都唔翻嚟瞓嘅咩？咁你兩公婆嘅感情會唔會有啲咩？阿 Sir 其實係咁嘅，因為梁生命中注定一字記之弱水，離不得，所以佢每個禮拜都會遊艇度過夜嘅。結果仲浸死埋，唔科唔離不得啦。花盆俾人移開過，有隻錶啊！如果做血液測試啊！佢哋又移花盆，又抽泳池啲水，搞到咁大陣仗，唔係懷疑阿鐘啊，死喺自己屋企係咪啊？添 Sir 哋做每一樣嘢都有原因嘅。如果拉叔真係死喺自己屋企嘅，咁兇手咪好大可能係自己人。我想問下咧，呢一隻錶係屬於邊一個？咦，隻錶我嘅喎，你喺邊度執㗎？咁你有冇一種叫沙圖什嘅披肩？咩十啊？我都唔披肩。阿 Sir，你哋唔係想懷疑我個女係嘛？我哋喺隻錶上面發現少量人血，我哋懷疑你同梁慶忠嘅死有關，麻煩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梁小姐，究竟手錶上面嘅血跡係邊一個？你唔好諗住隱瞞，就算你唔講，法政部嗰邊都會驗得出。乜嘢隱瞞啊？啲血跡唔係我就係我老豆噶啦。咁隻手錶 Kiss 留低嘅。前日朝早，我諗住翻屋企執幾件衫嘅啫，點知咧經過泳池嗰陣見到我老豆坐喺度瞌着咗，咁我咪諗住嗱一聲執完走人咯。我走嗰陣佢就見到我啦。孫立芬，你翻嚟做咩？又想偷我啲嘢？咩啊？我執翻自己衫啫嘛。順你先騎你，俾我睇下，俾我睇下，俾我睇下。孫立芬，你唔好走啊！啲血跡應該係我整損佢隻手嗰陣留低㗎啦，但係之後我就走咗冇理到佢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咁咪有幾複雜啊？嗱，據我哋所知咧，梁慶忠曾經報警話你偷嘢，要拉你坐監。你兩父女關係咁惡劣，係咪因為你太憎佢，所以你殺咗佢？咩啊？你冇屈我啊！我憎佢就要殺咗佢㗎啦！佢呢咁嘅衰人啊，自然有天收㗎啦，使唔使我親自喐手啊？我殺咗佢，我都要坐監㗎，我真係冇咁蠢啊！黃 Sir， 法證嗰邊報告出咗啦，梁慶忠屋企泳池嘅水同埋海肺裏邊嘅水，氯含量同埋海藻單細胞嘅類型都係吻合，但係就發現唔到曇花嘅花粉。咦？咁唔係完全吻合啊！咁梁永傑嘅嫌疑就減低咗。黃 Sir 有料到，梁慶忠送咗架 SR98名貴房車俾一個女仔，個女仔嘅名咧叫做金海潮。金海潮乜人？幾年前參加過紫荊小姐攞第3名，拍過幾部電影，而家係個半紅包嘅明星仔。咁睇嚟，佢同梁慶忠嘅關係唔簡單。如果唔係，梁慶忠都唔會送咁貴嘅車俾佢。call 埋法證，我哋去金海潮屋企。Yes sir。太太，有幾個差人嚟揾你啊？金海潮小姐，我哋西九龍重案組，我係高級督察胡卓堅，呢兩位係法政部嘅同事。我哋今次嚟係想問下梁慶忠嘅事。阿 Jason 啊，你過去嗰邊自己玩住先啦。見唔到個痰包喎。Jason 啊，啲果真整好啦。
乜咁啱啊？我都估唔到會喺呢度見到你。你同金小姐好熟嘅？我係海潮家姐嘅男朋友，我有時都嚟探佢嘅。係啦，你揾佢咩事啊？我嚟係問金小姐同梁慶忠咩關係？相信你哋交情都唔簡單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唔會送過100萬嘅車俾你。係啊，我肚裏面嘅 BB 係佢㗎，呢間屋同埋所有生活費都係佢俾我㗎，你滿意啦？咁梁興忠死咗之後，又唔見你出嚟表露身份？阿忠本來話俾個名分我㗎，但係佢未搞掂就已經死咗啦。我身份咁尷尬，我可以出嚟做啲咩啊？溫師傅，你同金小姐咁熟啊？但係之前同你落過口供，冇聽你提過梁慶忠另外一頭住家喎。我哋做呢行嘅要有專業操守，冇乜必要都唔會將客人嘅私隱泄露。況且而家梁生去咗，最傷心嘅人係海潮，我唔想佢受到不必要嘅騷擾。係咩？但係睇金小姐唔似咁傷心喎，頭先仲同嗰個小朋友玩得咁開心添。Jason 係我家姐嘅仔，呢幾排好彩有佢，我心情先好翻啲啫。何況人都死咗啦，喊嚟都冇用㗎，生活都仲係要過㗎。點啊？仲有咩想問啊？梁慶忠喺泳池度浸死嘅，咁你哋介唔介意我抽呢個泳池水翻去化驗？你哋唔係懷疑梁生係死喺呢度啊嘛？荒謬！算啦，佢哋要抽咪抽咯，橫掂我都問心無愧。唔該晒，金小姐喺今個月3號，亦即係案發當晚，你喺邊？嗰日我家姐生日，我同咗佢食飯，工人都係陪我去㗎。我當時都喺家姐屋企，佢可以做證嘅。哇 Jason， 做乜咁論盡啊？冇事啊嘛？有冇事啊？有冇擦損啊？隻手？點啊 Jeff？Tim Sir， 你睇下金海潮屋企嘅泳池水同梁慶忠體內嘅水一樣係有氯組、紅組同磷組，連氯嘅含量都一樣。1公升水裏邊有0.06毫克，都唔出奇啊！我問過警方嗰邊，佢哋話梁慶忠同金海潮屋企嘅泳池都係用埋同一間保養公司。乜兩間屋都係梁慶忠㗎？唔怪之用埋同一間公司啦。Jeff 啊，你喺金海潮屋企嘅泳池水裏邊揾到有曇花嘅花粉？冇發現。咁即係話梁慶忠唔喺金海潮嘅泳池嗰度死？啱啱我哋嗰日喺泳池邊又見唔到有曇花喎。金海潮同尹天基案發當日有不在場證據，相對嚟講，佢哋嘅嫌疑減低咗啦。唔知係咪我敏感咧？你哋嗰日冇見到尹天基幾緊張金海潮啊？話佢家姐嘅男朋友喎，但我硬係覺得佢嘅關係唔係咁簡單嘅。唔係咁簡單，咁係咩啊？我覺得尹天基同金海潮有私情啊！話唔定佢肚裡面嘅 BB 都係尹天基㗎。不過為咗賣住個大老闆，先將自己嘅情人送俾梁慶忠。咁咪即係好似呂不韋咁咯，將有咗自己骨肉嘅趙姬送咗俾嫌疑人。佢唔單止等嫌疑人幫佢養仔，仲將個皇位傳埋俾佢。咁最後啦，佢真係做咗秦始皇。咁順理成章，呂不韋就做咗秦始皇嘅仲父啦。乜呢啲 case 之前喺歷史發生過㗎啦？等我仲以為自己好醒添。你唔知道 Tim Sir 啊係發生嘅百科全書嚟嘅咩？仲喺佢面前獻醜。我中史藥嘅。坐，Tim Sir， 坐啊，坐得細伯。好好。細伯，第日唔使咁客氣，叫我 Tim Sir 啊，叫我 Tim 得㗎啦。冇所謂，最緊要你中意啫嘛。總之啊，我點都請你食一餐，多謝你㗎啦。我幾驚啊，要坐冤獄，臨尾唔過得世啊！嘿，好彩你幫手，我先可以大步攬過啫。細伯，呢啲我份內事嚟嘅，而且你仲係江仔爸爸添咯。仲係你個好拍檔，我家姐嘅爸爸咧，點都要交多2錢肉緊啊！幫手嘅幫手啦，咁多嘢講。唔係啊，我呢個女啊，平時係十指不沾陽春水㗎，哈！今日啊竟然煲湯，仲要川公白紙煲魚頭添。係。咁阿通爸話Tim Sir中飲呢個湯啊嘛，唔通你請人客食飯會煮啲人客唔中意食嘅嘢咩？隨便唔使客氣啊，飲湯。你手有冇飲啊？好啊。你個膊頭咁多毛毛嘅？睇過？呢啲好似係羊毛嚟喎，又輕又軟，仲好柔韌添，似係沙圖十羊毛啦。沙圖十，咪即係拉叔口入邊發現嗰啲咯。Tim Sir，你係咪懷疑小柔係咪啊？細伯，唔使咁緊張嘅。小柔今日着嗰件係棉質衫，呢啲係羊毛嚟嘅。咁我睇呢啲羊毛都係衣物纖維轉移過去佢度嘅啫。你今日接觸過啲咩人啊？我今日成日同大嬸一齊。但
我同佢個司機阿邦有碰撞過。梁太，真係唔好意思，關於梁生單 case 有啲嘢我要問清楚㗎。唔知梁太有冇一種叫沙圖什嘅披肩？即係用藏羚羊羊毛織成嘅披肩。我都有聽講，不過呢啲羊毛20年自己唔准賣嘅咧，我都冇呢披肩。咁啊奇怪，喺梁生口裏邊有呢一種羊毛，喺 Madam 身上亦都發現咗同一種羊毛，因為 Madam 同你同埋阿羅生接觸過，咁我哋懷疑呢一種羊毛係由你哋身上轉移過嚟。呢張係搜查令，而家 Tim Sir 開始取證，希望你哋合作啲。唔好意思，阻你一陣。Tim Sir，點啊？攞呢啲纖維翻去法證部嗰度驗下，就知係咪同梁生口入邊嘅羊毛一樣。喺法證嘅技術面前，係冇人可以隱瞞事實嘅。對唔住啊，太太，我冇照你意思去做。你咁講咩意思？拉嬸，你有嘢隱瞞我哋？真係天意，可能係個天意我講出嚟。當你問阿傑有冇沙圖什披肩嘅時候，我就知道披肩一定係我嘅。咁你有冇一種叫沙圖什嘅披肩？雖然當時我唔知道點解你會咁樣問，但係我知道條披肩係唔可以再存在。太太，我老婆聽日翻上去，我可唔可以攞2個鐘頭假送去火車站？唔該。芳華，你咪同我攞披肩去洗嘅。你聽日同我攞翻嚟，跟住同我抌咗佢啊！太太，你話嗰條披肩好貴嘅喎，就算而家有錢都買唔翻㗎。你唔記得咗啦咩？我嗰日批咗條披肩㗎嘛。我見啲警察問起阿傑關於個披肩嘅事，既然唔得出嘅話，我屋企有問題喺度。咁好啦，聽日洗衣鋪一開，我即刻去攞。太太，本來我諗住真係照你意思去做，但係咩啊？尋日我送我老婆去火車站之前，就先去洗衣店攞翻件披肩。喂，太太。係啊，邦啊，你攞披肩未啊？攞咗啦。即刻燒咗佢啊！啊？燒咗佢啊？點解要燒咗佢啊？唔係發生咩事啊嘛？我就係驚出事，所以我諗過㗎啦，都係燒咗佢1年8年，再徹底最穩陣。哦，我會照你意思去做㗎啦。記住啊，要揾任何地方做好笑啊！哦，我明㗎啦，太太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？條披肩咁靚，做乜燒咗佢啫？俾咗我啦。得㗎，太太吩咐一定要燒咗佢㗎。係啊，我都翻上去咯，咪同燒咗一樣。你老闆娘都唔知㗎啦。你睇啲質地啊，幾軟熟啊，俾個仔冚下都好嘛。咁咩啊？一樣係咁玩。所以佢身上就嗰塊披肩嘅羊毛。對唔住啊，太太，係我錯，我早知係咁。天意，整定就喺阿鐘死嗰日，我去祈福翻嚟，下晝坐喺泳池邊度休息。太太，飲杯橙汁啊！唔該。啊，邦華。啊？你太太咪話落嚟買藥材嘅，買咗未啊？買咗啦，有心。啊，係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新嘅工人又未嚟，搞到你太太落咗嚟，我都放唔到假俾你陪佢添。過2日啦，過2日新工人嚟咗之後，我補翻假俾你，等你可以上去陪下佢，同埋陪下你個仔，好唔好？哦，多謝。啊，係啊，屋企仲有一珍珠末喺度㗎，攞呢上去俾你個仔食一定經㗎嚇。好啊。冇嘢啦，翻出去做嘢。哦。冇飲啊，落咗藥㗎。係老爺叫我落㗎。嚇？想毒死我？佢想你飲咗杯嘢之後迷迷懵懵，跟住我就送你上房，喺房度安咗微型攝錄機。佢話總之做到偷情咁啦。
唔會嘅，阿忠唔會咁對我嘅，你講大話。冇啊，老爺俾咗2萬蚊我，佢話事成之後俾多3萬蚊我添。太太，你對我咁好，我真係做唔出。點解咁對我啊？佢點解咁對我啊？佢家喺邊度啊？帶我去，我即刻問清楚佢。嚇！佢係阿邦搞你？佢仲係咪人嚟㗎？跟住你就應該去咗金海潮屋企度揾你先生啦，係咪？冇錯，因為阿邦話俾我聽，佢去咗你屋企嗰度。太太對我實在太好，所以我本住冇咗份工，都要帶佢去金小姐嗰度揾老爺。之前老爺成日叫我嗰度接佢，又或者叫我拎啲嘢俾阿金小姐，所以我有嗰度嘅大閘鎖匙。師傅話齋，一支幾支藥水離不得，呢啲咪殘花唔要，梗係擺呢啲開得靚靚嘅喺近住水邊。今日有好運行啦！心地唔開點會有運行啊？你點識嚟我度啊？阿邦，你個衰仔，你對得我住啊你！阿太太啊，我出